真係犀利啊！兩隻都唔肯走。阿兔咧係咁樣摸下想入我嗰啲腸噶。想佢走啊？唔係。你殺佢咪走咯。唔係，我話。佢想入你。想入係啊，摸下嗰啲門啊，有冇罅啊？你睇下。好鬼快。阿啟又好似好舒服咁樣，我唔想走。你睇本來。仲要吊隻手落嚟啊！衰到。係本來阿土想去噶嘛，而家。想埋一齊係嘛？係啊，但係唔係，但係阿卡佢又聰明啊，喺嗰度盯住啊，俾。哦。所以阿土上唔到咯。喂，屠豬，想死啊！咁污糟。你睇下，曳啊真係。要穩定塊穩定塊爛布嚟。佢搬開啊，抹下佢先。靜緊先啦。穩定塊爛布。爛布呢度大把，你唔使教啦，呢度大把啦。我諗住剪咗嗰塊抹洗衣機前邊嗰橛穿晒100幾廿個窿。嚟是但係你用嗰啲啦。抹洗衣機都唔使咁大塊。係卡卡，你做咩喺嗰度？香卡，嘅仔，你做咩喺嗰度啊仔？係東東喎。你去唔到啊？嗱，你睇下，唔知叫做藝術啊，定叫做黑色噶嘛？你睇下咁死核突，你睇下啲窿。你總之唔係喺出邊啊！如果喺出邊真係好肉酸啊！唉，佢黑掹掹嗰時，我都想剪㗎。卡卡，卡卡，卡卡卡仔卡仔家仔。呢度仲有大把啊！咩都頭一次啫。唔係，我話係嗰時嗰日你俾我嗰啲唔係好多嗰啲煲爛煲啊！我條爛鬼褲啊！係啊，爛鬼褲，琴日我已經用咗啦。用晒。用咗抹個側邊個咩擺圖底嗰度啊！